夜晚11點半啦，麥兜喺屋企熄晒啲大燈，只係開住床頭燈，黃黃地，好似以前麥麥話齋舊戲院嘅燈光。佢坐喺床邊，一邊搓住手指，一邊就開返 WhatsApp 睇返兩人之前嘅對話。最後一段對話就停喺2個禮拜之前。麥兜就問：你而家去到邊啦？麥麥冇回覆，只有藍剔。佢冇再追問，亦都冇再 send 任何嘢。不過佢唔知道點解3日有2日都會開返呢個對話，睇住呢個對話就好似可以捱多一陣咁。有時候佢會幻想，如果我而家 send我好掛住你啊，會唔會有回覆呢？不過佢每次打完都會刪除返，然後望住空白嘅輸入框，好耐都冇再打啦。佢嘆咗口氣，轉身就攬住佢隻公仔，係以前麥麥夾公仔夾返嚟嘅，肚皮甩咗線，耳仔都扁埋。佢諗，如果可以攬住送俾佢公仔嗰個人就好啦。嗰個晚上佢冇發 story， 冇 post 文，冇打畀人，佢淨係喺備忘錄寫咗句：其實我仲好掛住你啊，只不過你已經唔需要知道啦。